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今集嘅基讯。今集有主持人 Petro 为大家主持嘅。最近收到好多街坊嘅投诉，话佢哋不约而同发生咗一啲家居小意外。不如我哋一齐睇下案件重现先啦。才发生咁多意外都能够化险为夷，因为有佢啊！你睇啊，就系今日嘅主角 Mega Bon Free 啊！好，我哋一齐打开去睇下入边有咩乾坤先。哇！我中意电话啊，几出得好。哇！好多意外嘅颜色咧，好似会变咁啊，随住嗰个唔同嘅角度。可以变咗啲咩先 ？USB。原来佢入边已经包含晒咧世界各地所有唔同地方嘅插头噶啦。非常之方便喎、哦！其實呢個喇叭播放器嘅最大賣點就係可以防水、浮水咗無線插電添嘅、哦，即係所以帶住佢去沙灘啊、泳池啊都非常方便，尤其是嚟緊嘅深海啦，媽咪。咁當然最後一個環節，實力大考驗啦！好，點解要預備定啲時間咧？當然啦，頭先都話好家居要有得防水啫，防水咁簡單，我哋絕對係唔會接受啦。所以今日有個全世界挑戰，今日有家居要用啊，包括咗豉油、雞粉。仲有可乐嘅，几可爱，真系咁强劲，可以乜都防到呢。好，我哋而家测试下先啦，梗系试下豉油先啦。因为屋企打边炉嘅时候咧，都会播歌噶嘛，然之后唔觉意就会滴到周围都系噶啦。好啦，豉油测试开始。哇！好啦，我哋而家仔细玩时间，收出去。哇！新嘅一样过关，好啦。仲有就係我哋嘅雞粉，因為咧啲人成日都話：喂，防水啫，咁你啲嘢係粉嘅又點啊？咁啊唔使驚，咪試下咯。好啦好啦，基本上咧大家都見到啦，即係唔好浪費食物。咁但係咧都要浪費少少嘅，就你滲落去，基本上係完全唔使抹添啊，燉下乾淨曬，完全無痕啊！為了公平，這個要做好啦，好，最後就是可樂了，這些就是生活死人，有沒有頭先？嗯，好味。兜頭淋測試。哇哇哇！好了，大家都見到了，公平起見，我等翻下先。啊！冇落落身度，藍牙耳機可以防到，但我啲衫防唔到噶。好。只需要印一印，好啦，抹多下先。噔噔，完全冇影響。好啦，所以大家咧經過測試之後都相信佢嘅防水能力啦，同埋又剛才都試過佢浮水噶。如果大家都想擁有呢個咁犀利多功能嘅藍牙播放機，就快啲去。